小圓姐姐你好啊，係就係咁啊，我想同你傾下咧，我呢幾年嘅情感經歷，我希望你可以俾啲意見我咁噶。好嘅，因為咧，你唔使咁急噶，我聽你把聲好後生噶喎。都還可以啦，28啦今年。咁你講啊。就係咁啊，因為我諗咗好耐啦，我覺得我好唔甘心啊，因為我依家係有咗噶嘛，但係嗰個小朋友咧唔係我男閨蜜嘅，佢話佢會娶我噶，但我依家好糾結啊，因為個小朋友唔係佢嘅。但係我咪想你可唔可以幫我打個電話俾我肚入邊 BB 個爸爸同佢傾一下？傾乜嘢啊？我想問下你，你有個男閨蜜，但係咧你又話你個男閨蜜會娶你係咪？係啊。咁佢點解會娶你呢？係因為你有咗 BB？佢一直都好愛我嘅，但係我中意嘅有其他人噶嘛。咁具體我同你講下我嘅情況先啦，好嘛？咁你講下呢個後生女。其實我呢幾年咧都覺得好唔順噶。我之前咧識咗一個男仔，開頭咧佢話佢屋企係做生意噶嘛，咁我見到佢開波子，又周身都係卡咁我咪信咗佢咯。點知我哋拍咗拖1個月到啦，佢成日問我借錢啊。我同佢一齊3個月，我就覺得唔係幾對路，因為我男閨蜜幫我查到咧呢個男人啊，原來佢係個少爺嚟噶，即係俾女人包嘅嗰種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明白。佢根本都唔係嗰啲富二代。而且啊，俾人包之前啊，佢係整修車啊，即係有啲修車佬咧，所以我咪好難過咯。因為我之前借咗5萬蚊俾佢噶，我想問佢攞翻嗰啲錢，點知佢個老奶嚟噶。你話我點啊咁當黑嘅小圓姐姐？咁啊，你點係無啦啦借俾人哋啊？你自己諗唔到嘅咩？你28歲啦，係咪先啊？咁佢係咪先啊？佢開波子，佢冇理由問你借錢噶嘛，所以咧，你肯定係唔係經常入我直播間聽故事嘅。咁我開頭係諗住話佢開得波子又周身黑，佢話佢依家突然間翻嚟呢邊，佢冇咁多人民幣喺身啊嘛，咁佢問我借啲俾佢先咯，到時佢還翻俾我咁噶嘛。用周身卡啊？係啊。咁真係犀利喎，周身卡。咁你繼續講啊，咁你借啲俾佢啊？我咪借咗5萬蚊俾佢咯。咁點知後尾啊，我先發現佢係一個少爺啊嘛。咁問佢攞咧，佢又喺度拖住抌住，就係唔俾我。咁後尾我哋咪散咗咯。後尾我哋公司有次團建嗰陣咧，因為嗰時天口好熱啊，咁我咪游水嗰陣就見到我哋公司即係總公司嘅一個董事啦。佢雖然大咗我20歲，但係佢做人好大方噶。我哋一齊1個月咁上下佢就買咗一部30幾萬嘅寶馬俾我啊。佢仲同我講啊，只要我同佢生翻個仔，佢就即刻會買棟別墅俾我，仲會同佢屋企嗰個老女人咧離婚噶。佢同我呻佢屋企個老婆啊，生咗4個女，係都生唔出個仔，調理咗幾年啦，屁都唔屁聲啊！今年仲該會啊，經都絕埋啦。咁我咪信佢咯，以為同佢會有好結果噶嘛。點知，我都唔明點解佢咁快俾佢老婆發現，跟住揾到我喎。而且啊，佢仲將我同佢老公啲相咧抄到出嚟啊！你都唔知我個老人幾陰毒啊！佢指使咗幾個八婆啊，當街啊毆打我，仲警告我啊！如果我唔俾翻部車佢唔放過我啊！你話邊有人咁衰啊？怪唔知佢老公咁驚佢啦。咁後尾我啲好姊妹同埋我男閨蜜啊嘛，佢哋咪勸我咯，話叫我俾翻部車嗰個董事咯。嗰個董事可能嗰時覺得驚屈就咗我，對我唔住啦，咁佢偷偷又塞咗15萬俾我嘅。但係我啲好姊妹同我講，佢話嗰個男人信過噶啦，你唔好再立中個頭落去啦。而且啊，嗰個老男人根本就唔敢同佢個老虎乸分手。咁係事實嚟噶喎。咁佢咪叫我同佢分手，但係點解我好過佢老婆多多聲啦？佢揀我好正常嘅啫。點解佢老婆多多聲揀你好正常，但係佢揀唔落手啊嘛？你都知啦，因為佢老婆好多把柄喺佢身上啊嘛。但係佢老婆有最好嘅把柄，但問題係佢連個仔都生唔出啊！因為個女人佢老公咁本事，有間公司佢連個仔都生唔出，佢仲有咩面子留喺佢老公身邊啫？咁佢搵一個仲好嘅人唔好咩？咁我想問下你啦，世上千千萬萬嘅靚女，佢係一個董事，佢咁有錢，佢點解一定要搵你咧？其實你自己要諗下喎，係咪先？呢個世界上大把18歲嘅，唔單止有28歲嘅，28歲嘅打個1啦，18歲嘅又打個1啦。咁你覺得咧，你勝過佢哋幾多咧？你話你把聲好聽啊，定係點樣咧？咁我把聲又好聽，個人又生得靚，而且我可以做佢左右手嘅喎，喺工作上邊係咪啊？佢老婆可以做得啲咩啊？呢個世界上咧有左右手好多嘅，係咪先啊？只要你有錢嘅，可以使得鬼都可以推磨啦，係咪先？何況你一個20零歲嘅女仔，啱唔啱啊？妹妹仔，你自己諗下，你廿幾歲，人哋又20幾歲，人哋清華，你清華，人哋就話北大，係咪先啊？
但問題係佢個就嚟50歲都停埋經嘅女人，佢同我鬥，佢憑咩同我鬥啊？有能力又冇能力，樣又冇樣，佢仲同我鬥啊？憑乜嘢同你鬥啊？哦，呢個咧先警會比較熟啲啊。憑乜嘢同佢鬥啊？你話俾我知，憑乜嘢啊？你話俾佢知，有冇人可以講出嚟啊？你話佢有咩本事啊？人哋最想要生個仔啫嘛，佢都生唔出啊！最好意思喺度壓住個老公，唔俾佢出嚟搵第二個啊！我想問下你咧，其實咧你唔覺得惡心嘅咩？呢一個20幾歲嘅，你搵一個40、50歲嘅，唔覺得啊？咁我覺得我想搵一個好啲生活嘅、有經濟能力嘅，好正常嘅啫。係好正常，但係邊度冇咧？我想問下你，嗱，我連下呢個叫快遞佬嘅，喺邊度搵唔到啊？呢啲咁樣嘅人。你好啊，一直等你同埋呢個快遞哥。Hello，多謝。你講下呢個快遞哥，你有咩見解啊？對住呢個28歲嘅妹妹，佢自己叫人哋長腳，仲講得咁理直氣壯嘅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呢個男仔已經咁講你喎，作為一個男仔，佢覺得你係叫人長腳，咁叫人長腳本來就唔啱啦。呢啲唔叫人長腳喎，咁我依家搵到一個好嘅人，咁我可以少奮鬥20年喎，幾多人恨我呢種生活啊？唔係，咁佢呢個阿哥哥我都承認唔係叫長腳嘅，只不過叫2+1啫嘛。呢啲唔係叫咩2+1喎，我依家叫做為自己嘅幸福去努力爭取我想要嘅生活啫，呢個有咩問題啊？點解你覺得我係一定要做2+1啫？OK，問題就係你破壞人哋家庭咯，你唔好理人哋嘅原配，你唔好理人哋嘅原配點樣同你鬥，你覺得冇得鬥，係只不過佢曾經年輕過，佢曾經靚過，但係佢始終都係原配。呢個男人離唔開嘅原配，亦都一定有原因。佢話咗㗎，佢會為咗我離婚㗎，而且佢屋企嗰個啊，男人講呢啲話你都信喎？係咯，話有乜腦㗎？你有冇諗過咧？嗱，佢有4個啊，3個小朋友啊，咁點解佢全部都係女，佢一直都唔離嘅？其實好簡單嘅，乜嘢都唔離，即係話佢權衡利弊，佢老婆咧有爛船都有3斤釘，或者咧佢老婆亦都做咗好大嘅貢獻嘅，你憑乜嘢同人哋鬥咧？其實你係啦，所以小圓姐姐呢句説話就啱啦，你憑乜嘢同人哋鬥？唔係人哋憑乜嘢同你鬥？係啊，你自己諗下，你20幾歲就你揾個呢啲咁樣嘅把婦做乜嘢啫？你而家係咪講個把婦定係講乜嘢？其實你聯想你係唔係，我係講其他嘅，但係我唔覺得你哋講得啱喎。咁佢冇同佢老婆分，因為佢重情義啫，佢念在佢老婆同佢又生咗4個女啫，係咪先？咁唔係代表話佢同佢老婆之間仲有愛情噶嘛？真係啊！我到咗一定年齡係冇愛情㗎，剩低嘅都係真情㗎，都係柴，即係普通人基本上都係柴米油鹽啊！愛唔愛到咗一定年齡？等下先啊，呢個好好愛自己嚇。姐姐，你可能亂啲啦，我唔知道你家庭環境係點樣嘅。點解你會咁物質嘅？你20幾歲，你自己又有嘢做，係咪先啊？係咪你睇得多呢啲港澳劇啊，或者係嗰啲肥皂劇啊？覺得咩霸道總裁啊，揾個阿叔啊，揾個阿伯啊就可以即係點講呢？一朝得志語無倫次呢。而家呢個豪門唔係咁容易做，特別係嫁入豪門啊！我成日都咁講㗎啦，係咪？呢啲唔係叫嫁入豪門喎，依家我係俾佢老婆本事喎，係咪先？如果俾到我有朝一日啊，我生咗個仔啊，咁我就飛上枝頭變鳳凰啦。我唔知道嚇，因為佢20幾歲嘅，我唔知道佢思想係點樣。點解你而家20幾歲會有呢種思想咧？我都想做就算生咗咁又點？人哋又咪就當你係生意工具啊？邊有愛情啊？你信呢啲？唔係，我知道你而家係年青。你亦都係有你嘅即係有你嘅優勢喺度，但係問題呢個社會唔係憑年青、憑樣貌、憑身材就可以樣樣嘢都佔盡優勢嘅。但問題我年輕就係我嘅優勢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冇可能年輕嘅優勢，但係並不代表你唔會老噶嘛，係咪？人哋有錢嘅可以揾個18歲，做咩要揾個28歲啊？如果我係嗰個男人嘅話，學你話齋幾多歲啊？50幾歲啊？佢大我48就冇講到咁老啦。唔係，我聽錯咗啫。48歲嘅男人點解唔可以揾個18歲？你28歲，你同人哋點樣比啊？你比人哋有咩優勢啊？我比優勢就係中意你，咁點解唔即刻離婚同你傾？其實佢本來就係乜嘢啦？呢個姐姐佢本來咧就係本來就係想揾一個咧踏腳石，佢想飛上枝頭變鳳凰。其實佢好真嘅呢個結結，佢講嘅係事實，佢就係想踏上呢條路。但係你知唔知好多人飛上豬頭變咩㗎？但係你都唔明我以前嘅生活係點？我阿媽，你唔知我哋細嗰時過得有幾苦啊！我唔想好似我阿媽咁啊！就因為我老豆窮，我由細到大同我媽一齊，但係捱窮。我哋住間屋咧，冬天嗰陣啊，你覺得有啲寒風到攝下咁噶？點解我仲要過啲咁嘅生活啫？依家我有能力，我有本事，我過啲好啲唔得咩？咁啊，靚女你咩學歷啊？而家本科咯。哦，咁點解你唔靠自己去壯大自己？一定要靠男人啊？
我靠自己嘅努力啊，咁又點啊？咁我依家有一個捷徑，我可以去更加方便咁達到我嘅目的，咁唔係靠我自己嘅咩？靠能力有好多種唔同嘅方式噶嘛。我知道靠能力有唔同嘅方式，你靠嘅而家係你嘅身體，你唔好講到靠你嘅身體咁容顏難聽。，你嘅容顏，你嘅身材，你頭先講噶嘛？你有多謝期待你嘅理髮筒，多謝。身材啊嘛。你而家係靠你嘅容顏，靠你嘅身材，靠你嘅年紀。我想問下你10年後你靠乜嘢啊？咁問題係，就算你出去做嘢，你去打工都好，你唔係靠你嘅身材、靠你嘅年紀、靠你嘅容顏嘅咩？唔通就係齋睇你呢個人㗎？唔係真係啊！我而家都係靠我實力啫，係咪啊？我對唔住啊，我係靠我自己嘅努力㗎。我覺得我咁樣先至會良心過意得去。咁如果好似你咁講啊，你去睇下阿何鴻燊佢身邊嗰啲老婆，你死邊個係有你自己嘅講何鴻實力啊？燊啊，你唔好拉到咁遠啦，何鴻燊，何鴻燊嗰啲你腳趾尾都掂唔到啦。你睇下四太以前咧，佢乜出身啊？佢依家都可以過咁好嘅生活啦，係咪？咁你可唔可以做都係靠自己你實力啦。可唔可以陪？咁你可唔可以？你就係生錯年代咯。你可唔可以喺嗰個年代同阿何生跳舞啊？你可唔可以啊？所以依家咪揾第二個何生咯。所以咪話係咪你啲人咯？四牛一邊頸啊！你蠢啦，係咪啊？你換個思維啦，明明你可以你唔去靠人哋好話人哋蠢，可能真係每個人嘅心態唔同。不過我想理解下點解你會係咪真係因為細個窮，所以你會有咁樣嘅心態啫？咁邊個唔怕窮啫？你唔怕窮啊？我係怕，咁又點啊？我唔怕㗎，我依家我係啊有自己個能力，我可以同公司跳舞，咁又點？你可以咩？你有我呢個實力咩？你個姐姐唔怕㗎。我真係而家啲後生女係咪咁？ ？OK，唔好出聲。阿姐姐，首先你唔好侮辱人。人窮並不一定志短，我係靠我嘅努力，靠我雙手去揾錢，揾錢養大仔，養大屋企，養屋企一家幾口。你養邊個啊？你憑我養我乜嘢啊自？己咯，我唔係靠我自己咩？我都靠我自己嘅實力，靠我自己嘅養好我自己，養好我阿媽啫。有咩問題啊？你靠嘅係咩啊？你靠嘅係身手，我靠嘅係乜嘢啊？放低隻手自己做嘢，兩個方式唔同嘅。